Hello，嗨，大家好啊！今日咧，我哋又講啲咩咧？開始前我都想，我成日都唔記得提大家噶，記得咧要 CLS 我哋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咁啊，係啦，令到我哋可以多啲人睇，多啲人可以了解多啲唔同嘅毛孩嘅故事啦，毛孩嘅保健啦。咁我哋都好想同大家分享嗯，下嘅。係啊，咁今日咧就揾咗 Zoe 上嚟係啊，啦。我哋基本上咧有好多 topic 可以講。咁我當然咧。係啊，係啦，咁開始之前我哋有講過Zoe 嘅狗狗嘅故事啦，領養狗狗故事有講過啦。咁啊，今次不如講翻 Zoe 嘅最在行嘅嗰樣嘢啦。佢好多嘢都識，但係我係想捉佢講咗，我哋唔貪心，我哋嗯，逐樣嚟。我就想揾到 Zoe 同我哋講佢最老本行嗰樣嘢先，就係呢個嘅飲茶啦。係啦，咁等你解釋啦，因係，為始終好多朋友仔都未必好識音叉係啲咩，或者聽過係啲咩，甚至嗯，係話嚇有咩用㗎？唔係愛嚟咩調頻鋼琴調頻嘅咩咁樣？係，係啊，咁不如等你又交個時間俾你幫我哋講下咩係音叉啦咁樣。哦，好啊，好啊，好啊，好啦，簡單講下啦，係啦，即係頭先 Kitty 都講啦，其實我好多範疇都中意研究下啦。咁最初即係接觸能量治療咧，其實就係音叉先嘅。嗰嗯時點解會接觸音叉咧？因為自己隻狗病啦，咁就用好多傳統嘅治療方法，其實都處理唔到啊。咁嗰時係好無助噶。咁有慢性疾病啦，隻狗係腎病啦，咁啊3歲就腎病，咁所以嗰時其實真係誒好無助，你唔知可以做乜。但係醫生就講過一句說話，佢話如果個腎臟開始衰退，其實就好似一部洗衣機咁，部洗衣機開始老化嘅時候，你好難可以再逆轉得到咯。咁嗰時我聽到呢一句說話，我就覺得誒要諗辦法令佢慢慢衰退咯，就唔好俾佢咁快衰退咯。咁呢樣嘢就係點解嗰時我會接觸咗音叉啦，因為我嗰時都去揾唔同嘅治療方法，咁傳統嘅嘢已經揾咗啦，咁我就揾一啲自然療法同埋一啲能量治療，咁就去研究一下。咁嗰時都覺得，哇，自己係咪一個麻瓜，乜都唔識？哇，你話學下咩動物傳心啊，能量治療啊，靈氣治療，真係唔敢嘅，因為覺得咁虛無縹緲，攞隻手就得，我都覺得自己唔得咯。咁嗰時所以就揾咗音叉，音叉我覺得咧可以揸住啲嘢，好似實在啲，咁就覺得一支工具應該會容易學好多。咁我可以俾你哋望下，其實真係一支一支嘅，咁你會見到係有嘢揸手先啦。咁你有嘢揸手，你就覺得實在啲，又好簡單。咁你又哼一下俾你哋聽下，咁你會聽到有聲咯。咁個感覺就即時覺得好實在啦。咁所以我就去咗學動物音叉去幫我隻狗狗去做治療啦。咁我嗰時就去了解其實係乜嘢咧？咁音叉其實係一啲頻率治療。咁我哋其實身體啊，或者世界上其實每一樣嘢都係一啲粒子去造成。咁我哋就透過每一個特定嘅頻率去調整翻身體每一個地方相對應嘅頻率，咁就去做翻一個同頻共振。咁我哋從而就去改善翻身體一啲嘅症狀，或者平衡翻一啲嘅身體問題咯。咁音叉其實最好就係簡單在咧，你會見到好似一支支啦，好輕鬆啦，唔會話好似其他嘢咁好大嚿好多，好難去處理。咁亦都係唔會入侵，即係你可能會諗我如果要學針灸，我要自己吉落去，好似我呢啲好驚針咧，我就真係唔敢嘅。咁呢我啱針嘅，個我就覺得。係啦，我就知你好勇敢嘅，你哋可以學啱針嘅。呢樣嘢，但係我係好驚呢啲嘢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咦，音叉亦都可以咧去做一啲針灸效果嘅喎，咁即係唔使吉入去，但係我透過呢個震頻喺皮膚上邊再入到肌肉層，其實一樣做到類似嘅效果，咁就喺我呢啲咁驚青嘅人上面咧就好啱用啦。咁跟住音叉嘅好處就係佢可以同埋我都令到個血管想講啊，我都想控制。補充，嗯。除咗因為你驚青咧，狗狗都會驚青噶，即係唔係隻隻狗都針到噶。都係啱嘅，係啊，音叉係啊，我 so far 見好多都好肯聽噶咁樣啦，反而針係未必真係做到嘅。
係啊，特別係貓咯，貓好多時其實好多嘢都做唔到，即係嗯你話啊，我哋會幫佢按摩啊，或者可能做針灸啊，做一啲推拿嘅，其實貓好多時都會避開同走咯。但係陰叉其實之前做過一隻就係佢，我唔係幫佢做，幫隻狗狗做，佢本身咧唔出嚟嘅，佢主人都話從來未見過有陌生人喺屋企嘅時候佢會行出嚟，但係我幫佢狗狗做嘅時候，佢偷睇，佢裝下裝下，裝嗯裝下就行前啲。裝裝下又行前啲，跟住之後咧，佢就坐喺一個位咧，跟住等你去幫佢做咯。嗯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就係令佢哋去慢慢接受同適應咯。咁同埋陰叉好好嘅一樣嘢就係佢可以令個血管擴張，令嗯血管擴張其實就等血液循環好。其實你問我好簡單嘅，成個原理就係身體血液循環好，其實好多嘢都可以改善到咯。咁特別我哋如果有年紀大嘅動物啦，咁其實去慢慢幫佢哋做保健咧。呢樣嘢可以延緩佢哋嘅衰老啦，跟住有啲關節問題可以處理啦，可以放鬆翻啲肌肉啦，咁放鬆佢哋身體啊、情緒啊，有啲可能佢哋腦退化瞓得唔好，咁其實我哋都可以去舒緩翻佢啦。咁一啲貓貓啊，或者一啲動物比較緊張，我哋都可以放鬆佢嘅情緒嘅。咁喺呢啲情緒同放鬆上面咧，就好快有效果，同埋容易做得到，而佢哋唔會驚咯。咁我亦都會去話俾好，即係會慢慢教導啲人點樣去令到佢適應呢樣嘢，或者我做嘅時候點樣去令到佢哋去接受。咁呢樣嘢都係會透過學習啦，同埋一啲訓練，其實都做得到嘅。咁咧有啲最即係特別啲啦，即係有支音叉好得意嘅，叫做528嘅。咁呢支音叉係有趣在佢咧可以令到啲水咧滑啲同甜啲嘅。嗯咁咧有啲動物可能啊唔係幾中意飲水，咁我有時都會幫啲主人叮一叮佢啲水。咁即係貓貓會自己去飲水，呢樣真係好搞笑。咁但係另一樣嘢就係、其實如果啲水本身可能用啲好靚嘅濾水器咧，其實就叮完冇乜效果嘅。但係你會見到其實對於動物嚟講，佢哋個接受能力好高咯。咁另外我有個試過做啦，又係做貓貓，因為我覺得做貓貓會個感覺好開心啊。因為貓其實好多時都係避開人噶嘛，但係當你拎住音叉慢慢去令佢接受嘅時候咧，其實你見到佢嗰個變化咧，你係會覺得好欣慰或者好感動咯。咁好似之前幫一個獸醫助護，佢就係同我講佢隻貓貓啦，叫阿 B 啊，佢話佢成日都跳得高，跟住成日搭親嘅。我話貓唔係慣咗周圍跳咩？點解會咁論盡搭親？佢話佢就係咁論盡。咁咧佢就話：哎呀，阿 B 成日整到隻腳啊，佢唔舒服啊。咁佢都係一個助護啦，其實佢可以有好多方法去處理。咁我嗰時就屎忽痕，哎呀，我又好錫佢隻貓，我就話不如幫佢試下陰差治療啦。嗯因為佢唔中意你掂佢，同埋佢亦都recover 得慢啊。咁嗯我就去幫佢做啦。做完之後咧，佢話好明顯，好快改善咗。咁佢就覺得呢樣嘢好好啦。咁佢都會有時就係整親嘅時候咧，我就教咗佢，不如你買一支音叉翻去自己做啦。我教佢點樣做。咁佢隻貓咧，其實啲關節越嚟越好啊。咁同埋你唔會令到佢痛，因為你按摩有時你掂佢，其實佢痛咧，你都好難做得到。咁我就會用音叉去幫佢哋處理呢啲情況咯。咁而家好似嗯我自己隻狗啦，佢呢隻 Cancer 嘅都係新收翻嚟啦。其實我嗰時都點解會咁即係叫做咁大膽，都同佢主人講話，不如俾我拎翻去試下做治療啦。係因為我都覺得好多嘢係傳統，你可能未必可以再去做一啲治療。咁但係我唯一想做嘅就係舒緩到佢，等佢唔好咁多不適啦，等佢舒服啲啦。咁起碼佢瞓到覺，舒服咁去過佢嘅晚年生活咯。咁呢個係我覺得陰差好嘅地方，但係再有一啲 amazing 啲，真係我有朋友啦，佢幫佢做啦，佢係真係腫瘤係細咗嘅，咁嗯佢係 keep 住有睇醫生嘅，即係佢唔會單一地信自然療法，咁但係佢亦都會覺得每一樣嘢係相輔相成，咁佢就好勤力、好勤力咁 keep 住去幫隻動物做。佢最後同我講粒瘤細咗啊，照出嚟個 cm 細咗，佢都覺得醫生都話點解咁神奇嘅？咁佢就冇講俾醫生聽嘅。咁但係你睇到個報告出嚟就見到係有改善，其實你就知道係一定有幫助咯。嗯跟住就另外都有學生試過咧，兔仔嘅眼壓問題，其實眼壓真係好難處理，佢都已經用藥用到咧話。
冇辦法再改善啦，一路都升。咁其實眼壓問題會令到隻眼長期都痛啦，同埋越嚟越高嘅時候會有爆眼嘅風險。咁我嗰時都冇乜太大，即係冇乜特別去理啊或者追問嘅，即係我可能話完俾佢聽點樣去做啦，咁佢 keep 住主人又去做啦，咁慢慢佢同我講，即係之後我問翻佢，佢話佢 keep 到啊，我心諗咁犀利。真係 keep 到，佢話係啊，佢真係又唔使做手術啦，因為佢嗰時已經話冇其他方法啦，已經用藥已經用到盡啦。咁佢用完之後，佢話而家隻眼仲 keep 到，我覺得哇呢樣真係好 amazing 咯，可以令到佢有一啲不必要嘅手術可以唔使做呢樣嘢，其實係我最想喺自然療法上面幫到動物嘅地方咯。個原理係啲乜嘢可以幫到毛孩咧？咁樣樣。其實個原理其實就係毛孩身體啦，或者我哋人其實都係嘅，身體唔同嘅器官啦，都會有唔同嘅頻率嘅。咁我哋音叉上面有一啲數字，我哋就係透過佢個頻率，令到佢去調整翻一個平衡嘅狀態。咁其實每一樣嘢平衡嘅時候，就可以令到佢得到最好嘅效果，而且亦都舒緩翻佢哋身體嘅不適咯。咁同埋都講翻，好似頭先都話，音叉可以令到個血管擴張啦。咁血液循環好咗，好多時其實就係我哋啲器官啊，或者我哋身體咧都有阻塞嘅時候，令到我哋嘅血液去唔到嗰啲地方，俾唔到養分嗰啲地方，咁就容易會有毛病出現咯。咁所以我哋都係可以透過音叉去慢慢令個身體機能改善，咁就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啦。嗯，咁同埋有冇話即係幾耐做一次啊？咁樣嗰啲咧，即係如果保健情況下咁樣。其實保健就未必使好密嘅，保健你可能當一個星期可以嘅，你中意懶啲2個星期都得嘅。咁當然你越做得密，你咪個效果越好咯。即係同你想減肥做運動，同你嗯想 keep fit 做運動，你個密度都會唔同啦。但係如果去到一啲年老動物，其實就真係要去到可能每一日做啦，一日做幾次嘅，因為始終自然療法。唔係西藥，佢唔係可以直接可以一做即刻令到佢改善嘅，咁所以我都會建議其實真係要 keep 住去保養同 keep 住做係最好咯。咁嘢要留意翻就係唔好期望一做完即刻會有改善，即係你做血，即係你令到血液循環好咗，其實你都要俾時間啲血行勻成個身體啊。咁好多時可能今日做完啦，第二日或者第三日先有效果嘅。咁我哋就係要慢慢去觀察咯，因為始終呢啲都係一啲非入侵性嘅自然療法，咁都係保健同埋去keep 為主嘅呢啲就。嗯，咁即係頭先聽你講啦，我哋係有啲能量方面可以 tune 翻個平衡啦，咁又可以擴張到血管啦，可以放鬆啦，咁即係其實 overall 我哋有啲身體上面有其他嘅問題，有咩問題都好啊，我哋都可以用噶咯，其實。其實真係乜嘢問題都可以用噶。咁即係頭先，所以好似我講話啊，喺就算情緒方面啦、身體方面啦，其實都係合適。嗱，今集我哋就俾大家一個 overview，俾嗰個感受，俾大家知道啊。其實頭先皮蘇爾都分享咗佢之前啲個案啦，佢啲學生嘅個案啦，咁都會睇到啊，大概有啲咩嘢即係 amazing 嘅事情可以發生到，可以做到幫到手嘅。咁嚟緊我哋下一集啦，我哋就不如再揾阿蘇爾咧嚟講下究竟譬如我哋音叉。啊，你頭先又話用好多唔同嘅數字噶嘛，咁你可能俾大家又再深入去係，講下嗰啲音叉有咩分別，或者我係咪可唔可以一支走天涯好啊，嘅咧？咁樣好啦，咁我哋下一集就再見啦，啊，好啊，好啦，拜拜。好啦，拜拜。